好，第6課嘅angle bisector 呢度 angle bisector 佢 given 咗呢條邊 angle bisector 呢條係angle bisector 嘅話咧，即刻你要諗起佢平分呢一隻角，同埋佢係垂直距離一樣咁遠嘅，垂直距離一樣咁遠嘅，咁呢兩個地方要留意啦。咁調翻轉，如果佢話俾你聽，呢度垂直距離係一樣咁遠嘅 ，OK，equal distance 嘅，咁你就諗起呢條線就係叫做 angle bisector 呢條線。呢條線perpendicular bisector 呢條 bisect AB 啦，咁即刻諗起平分同垂直 ，OK，AB 呢條線。好，仲有一樣諗起就係等腰三角形，佢無論個 P 喺邊個位置都好，佢形成兩邊連線去 AB 點咧，都係一個等腰三角形。佢喺呢度都係等腰三角形，喺呢度都係等腰三角形。咁如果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其實就係可以諗起一個等腰三角形嘅。好，如果佢係等腰三角形，即係呢兩條線一樣長度啦，即刻咧佢由 P 點垂直拉落嚟嘅話咧，呢一條線咧就叫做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垂直兼平分 AB 嘅啦。好啦，仲有兩條線咧係要留意嘅，呢一條線咧就叫做 median 啦。咁 median 咧就係AF， 佢係平分 BC 嘅，平分 BC。咁 AF 就係一條 median 啦。咁呢度就 AG 係一個 orthograph 啦 ，orthograph 就係垂直線。我嘅係三角形嘅垂直線 AG。咁另外就係4個 centre 啦，係三角形入邊嘅4個 centre， 所謂4心啦。咁第一個啦就係嚟自 angle bisector 3條 angle bisector 嘅線形成嘅 intersection， 咁我哋就稱呼為之 in-centre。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個 in 字咧，容易記咧，就係佢有個圓圈喺入邊嘅，畫唔到啊，好核突啊！個圓圈喺入邊嘅，咁點解要諗埋圓圈咧？佢啱啱好掂住佢哋三條線，咁呢個位就係半徑，半徑，半徑。講多次，呢個睇下試下先，呢個係半徑，半徑，半徑，咁就可以嚟計長度嘅。咁記得啦 in-centre 就諗埋個 circle 啦。咁另外隔離呢一個咧就係circumcenter 啦 ，circumcenter 你見到個 circle 字呢個位啊，就一定係關圓圈事啦。咁嚟自 perpendicular bisector 三條都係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平分垂直平分線，垂直平分，垂直平分形成嘅 intersection 就叫做 circumcenter。咁顧名思義咧，有個 circle 呢個位，咁即係話佢有個 circle 喺出邊。OK， 咁喺 circle 出邊，咁呢個就係 circle 嘅 center。radius 啦，唔係呢度 radius 啦，喺個三角形嗰度，咁呢度就有個長度，大家都係一樣。咁當然計長度就諗起半徑，咁你就容易計好多啦。後邊呢個位啦 ，central， 咁 central 就係頭先講嘅 median 形成嘅 intersection 就係叫 central， 係嘛？三條都叫 median。OK， 仲有一樣嘢要記住嘅就係佢哋咧，嗰個central 呢一點咧。係喺呢條線上面有個 ratio 嘅，就分咗去係2:1咁樣分嘅。長呢一條去到角落頭嗰條咧就2:1，咁呢度咧長嗰條咧就2:1咁樣分嘅。咁呢度咧睇埋呢個啦，就最尾就係垂直線啦，所謂嘅垂線啦。咁三條垂線形成嘅 centre 咧，我哋就叫做 oval centre。oval centre 三條垂直線，好多時喺 MC 會出嘅。揾翻啲 coordinates， 咁就係三條垂直線形成嘅交點就係叫做 oval centre。好啦，再高層次地去分析咧，呢個點解人哋一提到四心就咁驚咧？就因為入邊要諗起好多樣嘢，咁你就留意嘗試記下啦。呢度首先就係話我哋要知道 in-centre 真係全部都喺入邊嘅個 centre。OK， 個圓圈入邊啊嘛，咁個圓圈嘅 centre 就係喺個三角形入邊啦。咁呢個就喺入邊嘅。咁circumcenter 咧就係圓圈喺個三角形出邊啦。咁留意翻個 centre 咧，可以喺個 triangle 嘅入邊，三角形入邊啦，喺個 triangle 上邊啦，出邊嘅入邊，呢度係出邊，所以用紅色
框住咗佢。咁留意翻，唔一定全部 centre 係喺個三角形嘅入邊，有陣時會喺上邊同埋喺出邊。咁另外就係central 啦，central 就全部都係喺入邊，咁要用耳機啦。不過佢就比例就2:1咯，留意翻佢 ratio 嘅比例2:1，呢個2:1。好，跟住最尾 oval centre 啦，oval centre 都係紅色框住嗰啲，有機會喺個三角形上邊同埋三角形出邊。其他都係喺入邊嘅。咁另外綠色呢笪地方嗱，咁你見到我都係分開啦，唔同嘅三角形會影響到佢個情況啦嚇。咁最常見問嘅咧就係呢啲啦，唔係常見啦，即係深嘅題目會係咁樣揾呢啲嚟去問啦嚇。等邊三角形咧就乜都一樣喺正同一點嘅，等邊三角形全部 centre 同一笪地方，咁就唔係咁好問嘅啫，因為同一地方冇乜問題可以問。咁等腰三角形就問得好多啦。等腰三角形佢哋所有嘅點咧，即係我講緊所有嘅 centre 四心啦，係喺紅色線上邊。咁綠色框框呢度就留意啦。咁你記一記佢啲特性啦。